喂，嚟啦，開波啊！唉，好耐冇見啦。係搞咩最近？啱啱好翻，咩好翻？發燒，所以上個禮拜冇復你。我唔緊要，好而家好翻啲咩？OK 嘅，但係嗰個發燒嗰個起因係好白痴嘅。有一日咧就去個親戚屋企食飯，咁個親戚都 OK 嘅，有張按摩椅喺度。咁喂，即係嚟玩下啦，嗌下啦咁樣。咁未開飯啊嘛，又未齊人，咁啊走去坐。咁佢啲按摩椅係佢有晒程式噶啦，你撳開始咧，佢就會有個15分鐘。係啦，類似15分鐘、20分鐘個療程咁樣嘅。咁 OK 人未齊，我咪繼續按咯。咁我諗係按咗三四次度啦，瞓着咗嘅我直頭係。OK。咁我起身食飯冇問題，食飯跟住走翻屋企，我覺得唔對路喎，點解好似好攰啊，周身骨痛咁樣嘅？跟住第二日就發燒。Google 揾咧，佢係有話呢啲係有一種講法，呢啲叫假感冒，有即係中醫笑噶。有一個就話呢個話你係將有啲似刮痧嗰種嘅，將你某啲嘢就逼咗出嚟咁樣咯，係啦，會有啲講法咯。但係唔知我唔知唔敢再按。即係你肯定冇咩吹親啊嗰啲啊。冇啊，即係我着衫按噶嘛，係咯。餐飯好好食啊？正常啊。我就呢排天氣咁好，我去咗城門水塘行山，行一條叫做下城門水塘嘅路啊，咁就荃灣起步啦，行去大圍啊，本身諗住最後都係喺大圍走嘅，咁啊喺荃灣嗰間中學嗰度行上城門水塘啦，咁行咗上去之後就向住九龍水塘嘅方向行嘅。咁咧我話晒都係即係好耐冇行咧，都唔敢揀啲手腳並用嗰啲。咁啊去咗石屎路定咩？石屎路係一半度咯。咁但係其實有一半嘅嗰啲郊野路咧都係好輕鬆嘅。咁我就上網睇定嗰啲路線啦。咁啊揀咗條即係呢條3-4個鐘。即係其實佢係有幾條路都可以去同一個目的地。冇錯，你由城門水塘出發，你想行去沙田呢，係有好多條路可以行嘅。係啦，我上年就因為沙田落地呢太方便啦，即係我可以去我做嗰間 gym 度沖個涼又得啦，去食嘢又得啦。沙田根本我去邊度都好方便啊嘛。咁所以大圍都 OK， 大圍都轉車站埋都多嘢食嘅，即係佢未係嗰種好商場侵佔嘅地區。係嘅，冇錯。咁就上網睇定呢條路線，咁啊發現就OK 喎，即係冇乜啲好辛苦、好困難路段咁樣。作為今年第一行就行一行先啦，咁樣。有冇馬騮咧？呢一季第一行就行一行先。有少少嘅水塘邊有啲嘅。有線，我冇拎膠袋啊，成我淨係孭咗個背囊啫嘛。問題唔大嘅，嗰啲馬騮應該講啲馬騮有更加容易嘅嘛，因為嗰度好多燒烤場噶嘛，咁嗰啲馬騮就有啲更加容易得手嘅目標，所以我就唔係嗰個佢哋嘅獵物啊，冇錯。咁好啦，咁起步啦，咁啊喺荃灣行上去水塘，咁然之後就經過城門水塘，就行向九龍水塘，咁就行呢個下城門水塘啦，咁一路行，因為行下呢。有人同即係有嗰啲對頭嗰啲人呢，就同我講話前面有啲位綁咗繩噶，你記得小心啲喎。咩意思？OK， 好，唔該晒你咁樣。咁我係咯，你話唔使手腳並用喎。係啦，所以當時我都不以為然啦。咁我咪繼續行啦。咁行到某一個位嗱，你應該知道呢，城門隧道咪分咗兩段嘅。咁啊喺我行去沙田嘅途中呢，我可以選擇咧，再向前行多少少，就去前面嗰座山。咁咧喺向下城門水塘行嘅途中咧，咁就會即係下城門水塘咧嗰條罅就叫做城門峽啦。咁嗰條城門峽咧，亦都係我哋坐車經過城門隧道嘅話，會經過兩段嘅，中間嗰段露天嗰段咧，就叫做城門峽啦。我揾到啦，我見到我 Google Map 睇到啦。係啦，冇錯啦。
咁喺我行向沙田嘅路途上呢，分咗兩邊嘅，我可以行下城門水塘嘅北邊或者下城門水塘嘅南邊嘅。咁我就揀咗行下城門水塘嘅南邊啦。咁後尾我知道呢，原來下城門水塘我行嗰條路呢，就冇幾耐之前，即係應該係呢一年之內啦，就發生過2025年之內就發生過山泥傾瀉嘅。咁就有幾段路呢，就係塌咗。但係好似好耐冇落雨嘅咯。天災嘅嘢就話唔埋嘅，同埋人手唔夠嘛，政府唔係佢哋已經鋪翻個護土牆㗎啦。係啦，即係已經係修復咗嗰個斜坡，嗰個塌咗嘅斜坡。不過而家唔係一條行山徑啦，佢而家只係一個噴咗護土層嘅一個斜坡。即係條路已經遮住晒，條路已經斷開咗㗎啦。但係人行就要爬少少嗰個斜坡。即係掹條繩咁樣，冇錯啦，冇錯，已經有嗰啲隊長呢，已經係綁好咗嗰啲行山繩喺嗰度俾人扶住啦。咁就冇意外嘅，好彩。咁但係即係小弟啊畏高啊，仲要係好畏添，即係坐摩天輪都會要尖叫嘅。我係只能夠望住山上面嘅方向，掹住條繩就步步為營咁樣行過去。咁之後就再望翻，如果行下城門水塘嘅北邊嗰條路呢係點㗎啦？嗰條路呢冇咁危險嘅，即係我唔係話呢個係危險，但係呢係體力上會更加有挑戰性。失咗個預算，即係你本身望條路係輕輕鬆鬆，易食指數2粒星，真係吹晒口哨咁樣。係啦，跟住點知出到嚟係都5粒星咁樣。係，不過都好彩。我冇揀到北面，因為如果行北面呢，係要上幾次天梯嘅，係啦，同埋嗰條路亦都係長1倍左右咯。但係時間係夠嘅，即係就算行咗上面嗰條，夠，當時中午到啫，我仍然係覺得好彩嘅。咁嗰邊北面嗰條路呢，冇乜嘢唔妥嘅。仲有啲係石屎路添，因為嗰邊呢有郊野公園休憩地方，唔係有管理郊野公園嗰個叫咩？管理漁農處冇錯，有漁農處嗰啲站喺嗰度嘅，咁所以嗰度係有路行嘅，嗰度係。不過條路就長好多，同埋個人就覺得行山呢一定係行郊野路就開心啲嘅。梗係啦，鋪晒石屎嗰啲呢，就即係一家大細，即係睇程度咯。如果我要湊個6歲細蚊仔一齊行山嘅，梗係行嗰啲穩陣啦。但係我相信個細路仔都會覺得嗰啲郊野路係會過癮啲啊。唔係咁你郊野個唔應該用價值呢個字啊。但係你去得嗰個地方就因為佢有呢樣嘢喺度嘛。如果你冇咗呢樣嘢，咁我做乜要去嗰個地方？冇錯，你講中咗我心入邊嗰句。冇咗情況就好似去旅行。記得好耐之前，我有一次去紐西蘭啦，去報嗰啲觀鯨嗰啲船啊。咁佢哋喺呢方面呢，就不得不讚歎下佢哋嗰個保育嘅政策。即係雖然觀鯨呢件事呢都唔係好保護㗎啦，咁但係佢哋都有限制咗個數量嘅。係啦，我喺一個好似叫 Akaroa 定唔知 Kaikoura 咁樣，總之一個海邊嘅城市咁樣，咁啊報啦。係要預約定係要即刻？要預約嘅。咁唔知係咪因為我去報嗰日，好似之前嗰幾日呢，就有人觀到鯨啊，即係有船出去，真係有鯨魚。咁所以呢，就亦都冇咁樣，因為呢個原因就加船啦。咁仍然好似係每日2船嘅啫，咁就敷咗。我想問觀島嘅意思係佢喺你面前一個躍起，哇！由頭到尾嗰種，定係其實求其擠少少水花出嚟，個頭頂已經係覺得當睇到嗰種感覺。佢哋呢，就你當嗰隻船好似係唔知50人左右啦，一半嘅天星小輪，我估我個 size 差唔多。咁但係一層嘅啫，係啦。咁佢哋呢，就會有個指定嘅地點或者有個範圍啦，咁就可以去嗰度停船嘅。咁如果你停咗喺嗰個範圍，咁條鯨魚游埋嚟你呢度，你咪好彩咯。咁但係遠近都好啦，見到鯨魚呢，真係 bonus 嚟嘅啫。你出咗去呢，見唔到鯨魚嘅機會呢，係大過見到嘅。都預咗嘅，我諗你係啦。
都知咩事，但係個風景靚唔靚先？即係我風景靚，係咯，睇唔到雨都有個喇叭大沙。即係我見啲人嗰陣時嗰個叫咩？唔知係咪金 tree 啊定唔知咩？總之有個 website 就話俾人聽，喂，見到鯨魚呢幾日都咁樣，唔知佢有個日曆打咗星星咁樣嘅，咁就報爆晒啲團，報到只能夠報唔知幾日之後嘅團咁樣啦。嗰陣時已經係要走啦，所以冇辦法。好彩，即係我後尾咁，梗係。但係佢哋睇到之前，你已經報咗啦嘛？未啊？你都係見佢哋睇到你先至報嘅？唔係嘅，我本身有諗住，因為本身觀鯨嗰啲其實唔係真係咁爆嘅啫。你去到嗰度，可能早一日喺嗰啲即係嗰啲咩 K 碌啊嗰啲呢，你上網撳呢都應該撳得到聽日㗎。咁唔緊要啦，報唔到船咁咪算咯。咁啊後尾再睇翻嗰啲人嗰啲報告，就係睇唔到嘅，係啦。因為出去睇一次呢都要4至6個鐘㗎。咁佢就冇好似釣魚咁樣嘅話要轉位啊又成嘅，係啦。咁但係即係佢會使架船去指定嘅幾個地點，咁見到就你好彩，見唔到就冇辦法。佢擺得嗰個點，佢都應該係之前嗰個點睇到先擺嗰個點噶啦。係嘅，冇錯嘅。咁同埋佢哋控制嘅數量真係控制得幾好，即係你報唔到。如果我上咗船同時間會見到有架船喺隔離咁樣咧？以我所知就冇嘅。佢唔知得好似2-3間公司有得出嗰啲船嘅，佢哋係好似係唔同時間出嘅。咁啊幾好啊！你唔會好似香港有啲季節，你一錯墨魚咧就話嗰個海面啊仲反光啊，係啊，真係好誇張。點解會講到呢樣嘢嘅？你去嗰個地方就諗住咩嘛？我醒起有一排咧喺你哋講起錯墨魚，啱啱講起就係將軍澳咧。咁其實將軍澳座山後邊就係西貢噶啦嘛。係啊。咁某啲海灣就係嗰啲錯墨魚嘅熱點嚟噶嘛。夜晚係會光到喺嗰座山，你見到有啲光滲翻，背光滲翻出嚟咯。哦，即係哇，嗰個光害係由地面嗰度係啊，但係你係喺翻個叫做住宅區望翻過去，哇！點解個郊區咁撚光嘅？錯墨魚我就冇乜參與嘅，我未試過，係我都未試過嘅。但係我知道係，因為有啲人咧會喺岸邊嗰度 fit 油嘅。咩意思？中文定英文嚟嘅 ？fit 係即係打藤條嗰個 fit 啊，係啦，因為佢哋咧要攞支魚竿，佢哋嗰啲墨魚竿咧，咁啊喺個岸邊嗰度 fit 下咁樣嘅。即係個聲係啦，冇錯啦，係個擬聲詞嚟嘅。係啦，就會 fit 油嘅。我想參與 fit 油多過出船，因為小弟亦都怕搭船啊！哇，條細膽到真係廢到無論。係啦，但係我亦都怕搭船嘅。如果喺岸邊 fit 油，我會有興趣啲。但 fit 油嗰個架撐就係嗰支竿嘅啫。佢好似都係用嗰啲正常8個爪嘅鈎嘅。哦，係啦，咁就魷魚竿係有專用嘅。fit 油竿係有專用嘅 fit 油竿嘅。咁個季節應該有幾時咧？我做下功課先。頭先我咪話坐嗰張發燒按摩椅嘅。喂，我冇咁樣賴張按摩椅。按摩椅係我係會唔會係你虧？即係你虧或者你使用過度啊？啊，唔緊要。OK， 好，係啊，你頭先唔緊，唔好理坐咩啊。咁當時係睇緊電視播緊嗰套戲叫《金錢世界》，係幾好睇，即係舊片嚟噶，但係我唔知無線係有心定無意啦，播呢啲咁嘅戲。咁啊，嗰日睇下諗下，好似其實有幾個歌手啊，唱歌幾好聽嘅人咧，做戲都係唔錯。如果要數翻舊啲，可唔可以話唔錯咧？即係好睇啦，係啦，啲戲係好睇嘅。以前有張學友啦 ，OK， 中間可能有個譚耀文啦。即係按翻個年紀，咁後其實陳奕迅都唔後生噶，但係後生呢個就係陳奕迅咯。係即係張學友拍過嘅經典，其實係多噶，都多係啦，都多噶。佢連嗰啲溝片佢都拍嘅，咩超級學校霸王嗰啲啊！哇，超級學校霸王係好睇嘅，嗰個卡士勁到飛起啊！郭富城咪就係用嚟呃人入場嘅咯，佢得一頭一尾出場嘅嘛。係啊，個尾仲要係走出嚟耶，唔關劇情事啊，就走出嚟耶。OK， 好，你繼續啊。冇咪就係好多即係旺角卡門
但係咯，吔屎啦，你就大家識得先經典啦，係即係求其講咁倩女幽魂2集又係張學友嘅，係咖喱辣椒拍周星馳兩個做便衣警察嘅，係啦。你話溝片就有妖獸都市拍黎明嘅，講個世界係有妖怪嘅，咁就一個黎明係人啦，張學友係半人半妖嘅一個組合，係就會係打啲妖怪，唔好俾妖怪侵略人類，類似啲咁樣嘅劇情咧。佢哋遇到李嘉欣就係妖嚟嘅，咁就有少少愛情啊，類似啲咁嘅嘢咯。我記得佢張學友嘅角色係喺嗰個類似警察嘅入邊咧，就懷疑有內鬼。咁因為張學友係本身係半人半妖嘛，就俾人屈係臥底，就話係你係內鬼，就類似有豪型嗰啲咁嘅嘢啦。咁就係有戲嘅，唔係因為當時紅而揾去做，跟住鳩嚟嗰啲，唔係嘅，係可以嘅。OK， 係啊，譚耀文更加啦，譚耀文係金馬獎最佳男配角嚟㗎。新啲咁咪拼命三郎咯，即係講同洛家打拳做爸爸嘅。OK， 陳奕迅就貼翻我哋嗰個年代多啲啦。如果我最中意嘅咧，應該係戰爭先生嘅，即係細個睇。我唔知你有冇印象，係佢嗰個撲街絕活啦，係幾盞鬼嘅。OK， 跟住冇，其實依家都少戲上，所以你話再揾翻佢哋都唔多。你講再揾翻張學友定係三個都少啦。譚耀文又翻大陸拍劇多嘅，佢應該係近呢1-2年先多啲落翻嚟香港拍啫。屠肉兄弟好似又會有第4集咯，佢早幾年有1、2、3集。Sorry， 咩兄弟話？屠肉兄弟，佢個角色好似係做一個爸爸，屠肉佢出去睇個女結婚，就燒嘅，笑多咯，笑有啲動作咁樣咯。Okay. 即係當然都係誇張啊！你冇啊，真係唔係講一套戲，唔知點樣當講咗幾套戲，黐線。唔緊要啊！你其實嗰啲咩月滿軒尼詩嗰啲咧，你有睇過？有啲印象咯。湯唯嘅呢套係佢係啦，我記得係呢套戲嗰陣時，啲人講係一套好嘢嚟噶嘛。我之前唔係介紹過嗰套叫做《從今以後》嘅。月滿軒尼詩就似呢種咯，即係嗰種淡淡然嘅，係啦，而係佢講城市愛情又好貼身嘅。雖然我未去到佢嗰個講嗰個年紀啊，即係又少少，又未去到好二世祖嘅哦。到某個年紀，跟住遇到另一個女孩子，係有溝通到嘅共同興趣嘅，跟住又會有唔知好似係藝術家嘅前女友，好似張可頤嚟嘅，我記得係啊，係啦，就其實講出嚟係好簡單嘅事，但係嗰個追看性係有，即係 keep 住睇又完全唔會覺得話老土啊悶啊，冇呢回事。就係有呢啲戲先至，即係唔使一定要好劇情啊嗰啲嘅，即係浮誇嘅嘢啊。係啊，當其時係即係好備受讚頌嘅呢套戲係。湯唯又靚啦。如果你頭先咪話，即係月滿軒尼詩係呢種叫做清水色，因為我最近睇咗張繼聰套《金童》打拳嗰套，即係佢呢種係唔怕劇透嘅戲嘛，佢擺出嚟，我就係操到好撚 fit， 打拳。你睇到呢角色陣容，你大概你都估到我有啲乜嘢支撐住我嘅人生，我嘅角色，我個動機，我要去打好呢場比賽。類似呢啲其實都係呢種 Rocky 嗰種噶啦，係啦，唔會話拯救世界噶嘛。係嗰前排都睇好多張繼聰關於呢套戲嘅訪問。係其實有啲有少少可惜嘅，佢係有講過，因為火災嗰件事就停咗嗰個宣傳嘅。係啊，講翻個古仔就係佢個古仔係老土，但係我有少少嫌佢唔夠老土咯，佢可以再老土啲咯。因為我本身我自己嗰個對於溫情戲嗰個免疫力咧係勁高嘅，即係唔係話咁容易感動到我嘅。係，但係佢某啲角色就加得太多嘅溫度。唔係，唔怕講，就佢講佢個古仔咧係啦，係講佢放監有一日就喺茶餐廳食嘢，同個 friend 咁樣啦，食下就之後有個女人嚟揾佢，就同佢講：你坐監之前，即係佢係誤殺嘅，佢10年前咧原來係佢個前女友就生咗個仔，係同佢講翻有件咩事，你只需要簽咗呢張紙咧，即係承諾你唔揾翻個仔咧就會有幾多錢嘅，因為當時佢角色張力就冇錢嘅。咁我知道有個仔呢件事之後，發現原來個仔係一個天才作家咁嘅嘢啦，就話原來係有錢人嚟嘅。OK，仲有個絕症添，咁佢就
嗰種無賴小混混咁，我要呢嚿錢，所以我就想揾翻呢個仔，就開始佢呢個嘅溫情呢 part 嘅故事，然之後慢慢遇到曾志偉揾佢打拳，點解？因為咧合約咧有時即同個仔相處又寫你因為你要需要一份工作，我要滿足呢個合約就要揾工，咁有份拳擊合約咪好咯，又可以揾錢，即係兩邊都揾錢 ，OK， 好似所有嘢都好似揼埋咯。但係擺出嚟個感覺就係令到個仔變得好工具咯。即係在我嚟講 ，OK， 係啦，因為要滿足佢想貪錢呢樣嘢嘛，唔知道睇到有少少怪怪地。但係你話佢差一定唔係差嘅。係啊，只不過係我撲街，我係雞蛋去挑骨頭嘅，即係絕對係值得睇嘅。雖然我知道呢條聲出街即係剪完噼里咔啦搞埋之後咧，都可能落咗畫噶啦。我有個問題啊，係你頭先咪話佢唔夠老土嘅，係如果俾你幻想可以再老土啲嘅位喺邊度？定還是係即係滲透出嚟嘅？你唔能夠用少少？唔係我有啲位係我覺得佢太多小支線，即係佢又會有講曾志偉個父女去對照翻張繼聰嗰個父子嘛。嗯哼。韋羅莎即係頭先講嗰個律師啦，又係有種工具感覺，即係佢有好多好嘅演員，但係冇俾佢哋發揮啊？定係即係嗰個比重，即係個演員太大，每一樣嘢都正，但係砌埋一齊就硬係爭少少，唔係唔好，只係爭少少啫。係啦 ，OK， 即係有朱康嘅，朱康個角色就係喺拳館入邊一出場就一個好串嘅人嚟嘅，咁張繼聰純粹上去望下嘅啫，就無啦啦，因為張繼聰自己喺度，即係張力自己喺度打個沙包，打到嘭嘭聲，咁朱柏康就話：你過嚟上嚟同我打，即係呢種，跟住就朱柏康就俾人打到上咗白車啦。會唔會呢啲其實係即係咪俾你個感覺？呢啲人全部都係友情客串咁樣啊？唔係，即係過嚟拍兩 set 啦。我見到佢出場，我會期待佢有更加多嘅戲，特別係韋羅莎同朱康咁樣啦。但係結果後邊就冇咁多咯，因為後邊已經講佢係苦練啊，講多啲佢同個仔嘅感情啊，即係曾志偉同佢個女嗰種交集咗啊，唔係交集咗黐線嗰種另一種即係兩條線咁樣去啊，就變咗我想睇嘅演員就少咗咯。咁樣講好似有啲係咪都唔會嘅，只係咪呢啲同埋呢啲你都冇得講得好清楚，同埋好個人喜好嘅。OK， 即係可能有人好中意曾志偉噶嘛，即係佢的確好戲噶嘛。係咁冇問題嘅，或者好中意睇個仔咁冇問題。如果要真係抽秤咪略嫌，因為佢寫個仔嘅天才作家呢樣嘢有少少離地。有嘅，但係你又要俾個病佢，又要再加個天才作家身份，就有啲硬質落去嘅。係呢種感覺咯。係，即係我哋當我哋睇蠟筆小新嗰種幽默，係因為佢係一個小朋友嘅身份，然之後講啲好大人好老積嘅說話嘛。咁但係當呢樣嘢擺喺一個真人電影，當然佢個小朋友即係呢個演繹唔係鹹濕演繹啦，但係睇落嗰個時候就會有少少格格不入，即係呢種感覺咯。同埋佢有時咧，即係呢種叫做勵志或者激勵人心嘅戲咧，佢好想擺一啲金句式嘅對白入去，係啦，你明我意思啊？但係個鋪排上，我未去到嗰個位，就會覺得好刻意啊呢句，即係會咁樣，會咁樣咯。但係你話係咪唔好睇？多一句，絕對唔係唔好睇，係我仆街啫，係我撩來撩去啫，係啊。我就睇你條仆街，下次睇啲咩戲，翻嚟講啲咩先。係呢套係啱啱講呢套係真打汗水、熱血、硬橋硬馬熱血噶嘛。有另一套呢排都 hit 噶啦，冇上畫嘅，就直接上即係HMV 播咗嘅，
就係上次講過嘅《我和僵屍有個約會》。正版授權之驅魔龍族馬小玲，正版授權係真係喺個戲名入邊噶？唔係，但係佢喺個海報側邊有個細細格咯。哦，好似即係話翻俾你聽，喂，我哋真係攞係啦，我原本正宗噶，我唔係借啲衣偷咗個名嚟用噶咁樣咯。OK， 因為佢中間用好多 AI 啊。其實以前我和僵屍有個約會都好多嗰啲電腦特技啦。唔係咁 AI 同 CG 兩樣嘢嚟噶嘛？你 sorry， 因為你依家唔係或者我接受能力低咯。我唔係唔接受 AI， 但係你用得好差，用得好肉酸啊！就算我抽開 AI 呢樣嘢嚟講，本身套嘢好奇怪位係，你究竟想觀眾係抱住一個我睇過你之前嗰3輯劇集先入場啊，定係一張白紙入嚟睇你講一個驅魔龍族馬小玲嘅故事？喂，而家好多遊戲都會出嗰啲 remaster 修復版噶嘛？呢個我下次再講。唔係我唔係太建議你嘥時間睇套戲，但係我可以建議你睇一個梁眾文化嘅 YouTube 啦。係啦，佢好似睇過。係啦，鳩寨溝啊，佢好似改咗叫數字嗰個9，跟住寨係山寨嘅寨，溝係溝片個溝，即係英文嘅溝。佢就啱啱出咗講，即係佢以一個導演嘅專業角度去睇呢個馬小玲，係就更加講得好過我咯嚇。就 OK， 特別係佢即係梁仲文呢個人係出名係做特攝啊，視覺啊同各種呢個方向嚟嘅，所以佢個挑剔係絕對有壓力啲，有壓力係啦，有壓力嘅，係啊，即係你睇我睇得唔舒服，我講唔出點解啊嘛，我廢噶嘛嚇，但係佢可以又唔係逐格菲林嘅，但係每一段同你講呢度有乜問題係。但係佢會唔會我自己翻去睇下先，我哋即係下次可以再講多少少呢個九寨溝嘅嘢。我以為你仲想我睇多次馬小玲。唔使，馬小玲就唔睇啦。最近咧，我女朋友咧一路同我，sorry，我補多下就係，因為初呢套嘢選角出嘅時候咧，啲人係挑剔黃宗澤、吳千語呢啲即係幕前演員嘅，點可能取代萬綺雯啊？即係會有呢啲比較嘛。但係我覺得係唔公道嘅，呢套戲個瀨嘢係唔係演員補救到。OK。九寨溝有冇講呢一啲嘢噶？即係有冇講演員嘅？但係即係主要都係拍攝手法啊。係拍攝手法多嘅，即係雖然吳千語都唔係做得特別好，但係你睇過你係知道你每一下你都覺得硬係覺得怪怪地咁樣咯。即係又係普通觀眾咁去睇啊。爭啲乜嘢咧？做乜嘢？點解會咁樣嘅？一路睇一路充滿疑問吓，點解要咁做啊？OK。我應該未必睇噶啦，我未必睇噶，我都係翻去睇下你頭先講嘅九寨溝先。好，咁啊，講起戲咧，我女朋友最近咧就睇一套叫做《國寶》嘅日本電影啊。係有聽過，但係純粹係聽過嘅層面。好，咁呢套戲咧就係講佢哋嗰啲叫做演劇，即係日本嘅演歌嗰啲人嗰個藝伎嘅紀錄片嚟嘅。唔係拍出嚟嘅，佢唔係紀錄片嚟，佢係拍出嚟嘅，即係特登有 set 有成拍出嚟嘅。係佢好睇到話想二刷嘅，好啊，二刷好啊。我純粹係想分享下嗰個內容咧，呢一類日本戲咧，咁節奏一定慢噶啦，比我講嘢嗰個節奏更加慢。咁但係即係都有少少引起我嘅興趣嘅。係啦，咁啊睇下你睇咗未㗎？未睇？我未睇啊，純粹想講一講。講起日本咧，你知唔知日本而家嗰個首相係邊個啊？通識題喎呢個，鋪排下嘛。我真係唔知啊，講書咁樣。我知係女首相，但我唔記得咗個名啊。係高市早苗首相。點解我會留意到佢咧？咁首先日本就同我哋地理上又近啦，而我哋亦都好中意去啦。係我自己啊，係由中學開始啦，都好中意聽 X Japan 呢一隊 band。
你細細個就追隨高士祖苗，冇，佢嗰時好唔知飛緊車定乜嘢啊？OK， 咁就即係後尾就知道原來即係最近啦，見到高士祖苗佢喺花絮啊一啲台前嘅演出啦，佢都係會去演繹 X Japan 嘅歌啊，佢自己都肯定係 X Japan 嘅聽眾。但係咩形式嚟噶？即係真唱啊？真唱好？點解嘅？冇噶，就係有咯，即係佢可能嗰時未做首相啦。即係剪翻啲片精華，咪即係以前啲片段嘅嚟。係啦，冇錯。但係呢一樣嘢呢，係即係起碼就算我唔係日本嘅國民都好啦，我都會更加想留意或者更加覺得呢個人係親近啲嘅咯。即係起碼呢個人呢係有興趣嘅，佢唔係呢嗰啲咩一大學畢業呢就已經係咩政黨嘅政治明星啊，扶搖直上係啦，嗰啲佢唔係咯，佢係一個有血有肉、有興趣、會唱歌、有生活、會飛車，冇錯啦，會生活嘅一個人嚟嘅。即係我平時有時屙屎嘅事呢，我就會喺度睇，亦都會好屙屎睇日本人首相，唔係即屙屎嘅事咩都睇嘅，係啦，包括唔同國家嘅首相我都會睇嘅。OK， 咁之後發現呢，其實係真係好多首相啦、總統啦，佢哋嘅形象呢，我相信係一班人塑造出嚟，即係可能係形象工程啦，係啦，形象工程去塑造出嚟。高市首相呢，就我相信都有嘅，但係佢好忠於佢自己啦。呢個係我明白點解佢咁受日本年輕人歡迎同愛戴嘅原因咯。即真係感受到，就算我遠在香港啊，我哋感受到佢而家有好多佢以前會做嘅嘢唔做得，即係佢係總統啦，有總統專用嘅防彈玻璃嘅車啊咁樣啦。咁但係唔知前排佢去一個有關車嘅活動啦，咁佢就要去揸一部車去穿過某條橋定唔知穿過一個即係 banner 咁嘅嘢啦。佢就係揸嗰架棍波揸到好似佢即係衝線咁樣，即係好似係啦大 banner 係啦，咁就即係睇得出係佢呢個人係即係唔係嗰種死讀書一直都考第一文科一出嚟做公務員 AO 幾廿萬一個月，跟住即係總之睇得出佢唔係呢個路線。咁個人就純粹係見到佢，哇！原來佢都係中意 X Japan 嘅喎，咁樣令到我有多啲感受。係啊，譬如我問你啊，我哋偉大嘅國家領導人，你知唔知佢有咩興趣啊？係咪難啲答先？我唔識咯嚇。係啦，就算問你以前嗰啲，其實都好難答得出嘅。係啊，即係唔不論依家或者以前，我唔係想講佢哋個人有咩問題，而係個距離感啊，唔好講到咁高咁遠啦。即係周潤發會行山嗰個，冇錯。哇！你講得真係，呢個例子係100分嘅，就係先俾無線訪問啊嘛，九龍塘買餸市民周先生啊，係啊，係咪九龍塘啊？九龍城啊？九龍城係啊，係啊，就係呢啲嘢令到一啲可能大家只會喺電視或者銀幕咁唔生活嘅一啲情節入邊，你會遇到嘅人，你去見到佢哋嘅時候，會覺得同佢有個連接噶。周潤發就係一個非常好嘅例子啦，佢會跑步，佢會行，佢都係一大班保鏢噶。佢揸打馬拉松衝線嘅時候，起碼6個保鏢等緊佢啊，係嘛？唔知跑都有2-3個同佢一齊跑嘅。即係太陽陣法嗰啲，即係圍住圈。係啊，佢就算跑緊嘅時候都有幾個同佢一齊跑嘅，衝線嘅時候有幾個嘅。咁佢俾普羅大眾嘅一個感覺就係佢會行山，佢會買餸，佢會跑步，佢都會食飯屙屎。冇錯啦。雖然呢段有啲夾硬，但係
係咯，呢段就係我想講嘅嘢，即係我最近睇高士首相就會覺得即係其實係有啲人係可以喺個世界嘅頂端，但係咁冇距離感咯，我就會好欣賞呢啲人。我都期待你成為世界嘅頂端。我睇下點搞啦，應該都難啲啊。上次講嗰個即係傑志睇咗2場啊，有2場係一場對東區，一場對北區啊。咁對東區咧，東區即係上次講北區係功力最高啊嘛。咁東區就係今季我覺得係防守力最高，亦都係最悶嘅一隊波。咁會將啲比數啊控制到可能係0-0啦，守到嘅話就。咁守唔到嘅都係輸1球嘅啫，或者可能1-1咁樣，即係好多時都係呢啲比數去悶，係啦，悶住咁樣睇嘅。咁傑志都係贏到佢1球嘅，但係唔係即係傑志都唔係超級穩陣嘅，有球係最尾東區連續換2個前鋒入嚟，即係跑得快，最尾同你衝一段搏一搏噶啦，有球笠過龍門。咁嗰個之前講嗰個西班牙。嗰個伊拿拉文特啊，就飛過去倒掛門線前踢翻出嚟，即係班霸就係需要有呢種嘅勝利啊，係啊，就贏一場1-0。咁另一場咧，都係聯賽嚟嘅，就作客對北區。咁北區你上次有講係啦，咁今次咧就贏咗1-2啦，所以傑志依家係榜首嘅。咁講開北區咧，就再講埋啦。上次講個名你記唔記得啊？你講啦。佢又入波啦，係啦，加蘭達啦。係 ，sorry， 係 ，OK。北區嘅另一場對南區係啦，高里北區對冠忠南區嘅足總杯啊。咁足總杯咁啱就係由冠忠呢個即係顧名贊助冠忠巴士60週年足總杯個全名叫做。咁南區呢場波個有趣位係南區喺4分鐘嘅時候，有個球員叫做雲尼素斯，咁啱同北區嗰個撞名啊。咁佢全名叫馬古斯雲尼素斯啦，係就4分鐘入咗波，然之後打咗個空翻，受傷，開始拮腳，半場換走，然之後北區係72、80同88分鐘入咗3球。南區有另一個球員係紅牌出場嘅，咁就唔可以怪晒佢嗰個空翻嘅，即係。我係覺得即係啲球員咧，即係除咗要做體測之外咧，都要做即係有路啊！唔係因為嗰個你唔需要睇全場咧，淨係睇精華，見到佢打完個空翻嗰刻落地嗰下咧，已經叫到人已經牙煙啦，已經斜咗個人。係大家可以喺 YouTube 度揾我撐本地波係啦，高力北區1-2傑志咁樣係嘛？係啊。OK， 我而家啱啱睇緊傑志東區嗰個精華，你可以繼續講住先，我睇下你嗰個冇噶啦，冇嘢值得講過呢個空翻啦。我唔係即係加拿大都入咗2球咯，咁又係咯，即係當一球員入波係食菜咁食咁樣咯。唔係佢有一球係類似斜地傳中入嚟啦，咁但係唔係咁啱位，可能會倒掛，可能會車身窩里抽嘅就算嘅。係。有一球係加蘭達自己滴嗰幾下就到啱晒位先抽埋咯。唉，咁啊好啦，今日講到咁多先啦。喂，呢個如無意外應該係第10集啊，係咪？哦，係都要多謝一下，我相信每集都要聽嘅經理啦、阿 J 啦嗰啲啦。JK 唔知有冇啊？咁但係咯，點名黐線，屌佢話你。剪咗佢咯，咁但係真係都多謝晒有聽嘅每一位。講真，我哋2條友講嘢鳩撚到撲街，係啦。但係如果有興趣上嚟一齊吹下水嘅，就話我哋知啦。哦，唔係，咁我都多謝你嘅。喂，咁樣未免太客氣啦。直接買Come By Tea 青檸巴樂烏龍俾我飲就得噶啦。哦，OK，咁啊，今日到呢度。好，拜拜。